弟兄姊妹早晨，歡迎嚟到呢個30天醫治之旅嘅第25天啦！咁咧今日個題目咧就係我有權柄勝過一切嘅疾病。好，OK，咁我哋睇一睇經文先吓，咁咧就可唔可以同工幫你讀一讀經文？有兩版嘅，咁呢個係第一版。好 ，OK，咁我哋今日開始嘅時候咧，我哋會問個問題先吓。嗱，咁我們每日咧有冇行喺呢個神俾我哋嘅權柄裏面咧？我哋諗一諗，諗一諗喎，我哋起身嘅時候，我哋咧係咪一諗嘅時候就已經我哋係一個有權柄嘅人啊？代表緊神喺地上運行緊咧，定係話我哋每一日起身嘅時候咧，我哋咧冇咁樣諗過喎，即係覺得咧，哇，新嘅一日又要面對好多嘅唔同嘅問題同挑戰啊！但係咧，我哋咧冇諗過咧，我哋咧喺地上嘅時候咧，我哋係擁有神嘅權柄嗱。我哋諗下，我哋會唔會咁樣諗先嗱？咁呢個我諗我哋應該可以停一停啦嚇。牧者可以問大家弟兄姊妹思想一下、思考一下，就係話咧，我哋咧有冇咧起身嘅時候咁知道嚇？我哋係好決定性嚇，我哋 intentional，我哋咧決定性知道。擁抱我哋咧係有神嘅權柄喺我哋身上運行緊嗱，咁我哋要諗一諗用呢樣嘢嗱。我大部分嘅人咧，我諗起身嘅時候咧，可能都冇咁樣諗過，因為咧我哋起身嘅時候咧，我哋面對緊咧就係地上嘅問題，我哋咧嘅目光，我哋嘅視覺咧就望緊咧，哇！今日有啲咩嘅挑戰？今日哇起身要返工有好多嘢，呢樣要做，有嗰樣嘅問題要處理，有呢樣嘅問題，有嗰樣嘅事要搞下，或者可能係我哋哇一起身嘅時候咧，因為咧身體有唔舒服啊，咁我咧就要諗下點樣咧嗱，先食返啲藥，我哋咧要點樣去保養我哋嘅身體，點樣咧去處理我哋身體嘅問題啊？咁咧我哋起身嘅時候，我哋係以呢一個嘅態度啊，定係咧我哋起身嘅時候咧，知道咧我哋有呢個權柄嘅態度嚇。OK，我哋諗一諗呢樣嘢嚇。好啦。如果我哋冇嘅時候，咁我哋咧今日咧，我哋可以反思下，就係話咧，係咪應該咧，我哋呢樣嘢咧，我哋要明白到神俾我哋嘅權柄係點樣啦，咁同埋點樣運用出嚟。咁如果當我哋運用喺神嘅權柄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嗰個嘅生命咧，應該係點樣去活咧？咁樣嚇。好，咁我哋睇一睇另外嘅問題啦，就話我哋會唔會起身嘅時候，我哋覺得我自己有改變世界嘅能力咧？即係定係話我哋今天咧就俾世界改變啊？咁咧我哋呢個我哋要問一問自己，我哋起身嘅時候，我哋會唔會覺得我哋係有改變世界嘅能力？定係話咧，我哋起身嘅時候咧，覺得咧世界咧將會睇下點樣改變我啊！咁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話如果我哋冇呢個諗住，就每一天我哋起身嘅時候，我哋係能夠同埋需要改變世界嘅時候咧，我哋又點解冇呢個嘅諗法啊？但呢個問題可能要停一停諗諗嘅，即係點解你唔會覺得你有改變世界嘅能力咧？啊，係咪因為我哋咧唔相信或者唔知道咧神嘅權柄咧係個能力啊？神嘅權柄嗰個嘅彰顯啊，究竟係點樣咧？嚇，好。嗱，咁啊，第一個我哋要探討嘅第一點啦，就係話咧，乜嘢叫做權柄咧？嚇，咁同埋咧，我哋咧即係點樣可以定義嘅權柄嗰個嘅範圍啊？即係權柄係究竟咩嚟嘅？咩叫權柄啊？可能我哋喺教會阿巴西佛教教會就可能聽得多關於權柄，哇！以前都未聽過咩信基督徒有權柄呢樣嘢嘅咩？咩權柄啊？我哋唔係要模仿基督嘅啫咩？模仿基督嘅時候，我哋要諗下就好似，咦，模仿基督就成日講基督嗰啲嘅即係佢嘅佢個倫理觀啊，即係倫理嘅諗法啊，或者佢咧即係其實都傳統教可能都好少講關於神嗰個嘅醫治啊，神嗰個嘅喺地上嗰個嘅超前嘅供應嚇。咁咧，因為咧我哋可能喺傳統教冇乜講咩叫權柄啊。咁我哋而家要諗一諗，即係咩叫權柄咧嚇？OK，嗱，咁我哋首先權柄咧，我哋將佢分拆出嚟嘅時候咧，有幾樣嘅重點嘅啊。第一個重點咧就係咧，權柄咧係咧由有權力嘅人咧去派出嚟嘅。OK， 嗱，諗清楚，即係意思咧就話咧，嗱，權柄咧唔係話喂，嗱，譬如好簡單，我同你講話，我而家嗱，我俾啲權柄你，你咧就可以做呢啲嘢，OK，咁咧我講完俾你，係咪你代表有咧？未必係喎，點解咧？因為喂，我俾你嗰個人要有個能力先得噶嘛，你明嘛？即係我俾你話喂，我話喂，你而家可以飛，咁我根本上冇能力嗌你做呢樣嘢嘅時候，咁其實你咪做唔到咯，係嘛？咁所以首先我要明白咧，權柄咧係出於有能力嘅控制，有能力嘅人啦，或者有能力嘅物體咧，佢先能夠俾到你嘅啊。咁所以咧，我哋知道權柄咧係有權力嚇，即係有呢個 authority，有呢個能力嘅一個 entity 啦，有一個嘅物體啦嚇，先俾到你。咁就唔係用人咧，因為除咗人之外，神可以俾到權柄你嚇。政權某程度上俾到權柄你嚇，譬如警察點解佢有權柄咧？係因為政府創造呢個機構嘅時候，呢個架構係有權柄俾佢，佢可以停低嗌你，喂，先生小姐停一停，你俾張身份證我睇下。咁點解你要俾張身份證佢睇？因為喺呢個嘅制度裏面咧，
佢係有權咧可以做到呢樣嘅嘢，而呢個權柄咧係由政府俾佢嘅嚇，由佢呢個嘅機構俾佢嚇。咁所以咧，我哋明白咧，即係權柄咧係要由一個有能力嘅機構或者有能力嘅 entity 啦嚇嘅物質物體咧俾佢先得。咁我哋要明白咧，神俾我哋嘅權柄咧係因為神有能力去俾呢個權柄我哋嚇。好啦，咁我哋要知道咧，嗱，受權柄嘅人咧係要帶，即係呢個權柄咧係帶隨咧有任務嘅。咁同埋咧有一個即係佢嗰個權柄嘅範圍啊。咁咩意思咧？就話咧，即係神創造人嘅時候，俾咗權柄佢嘅時候咧，嗰個權柄咧係帶嚟有任務啊。即係喂，譬如神帶你俾你有神蹟奇事嘅能力，係點解你要有神蹟奇事嘅能力咧？係因為咧佢想你咧係可以咧將用神蹟奇事咧去證實或者咧去俾人睇到咧福音嗰個嘅真實嚇，好冇？咁所以見到我哋權柄咧係有個任務喺裏面。好，第三樣嘢咧就要知道咧，逢親有權柄嘅有權柄嘅任務啦嚇，有權柄嘅時候咧，佢咧係帶隨著咧係有能力嘅。OK， 即係唔係淨話喂我有權柄俾你，但係咧冇能力執行嚇。有權柄嘅時候咧，就同一時間咧係有能力執行嘅。OK 嗱，咁所以再重複呢三點先。第一咧就話咧，權柄咧係從一個有能力俾權柄嘅人嚟咧先可以發出嚟嘅。OK， 好啦，咁第二樣嘢咧就話咧，權柄咧係帶隨咧有任務同埋咧有佢嗰個權柄嘅控制範圍。OK， 第三點就係話咧，有權柄嘅時候咧，你就有能力去執行有權柄要發生嗰樣嘅事情。OK， 嗱呢三點咁我哋將佢呢個拆咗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明白多少少咧權柄咧究竟咧係點樣運作嘅。好，咁我哋睇睇，喂，咁呢個根據喺邊度嚟啊？咁我哋睇睇咧就喺馬太福音8章9至11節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嗱呢個講緊個百夫長啦嚇。嗱，因為咧我是一個受權柄嘅人，你見到佢係一個受權柄嘅人，跟住點啊？有士兵在我以下。OK。我嗌佢嚟佢就嚟，嗌佢走就走嚇。OK 嗱，見到嘛？我覺得即係呢個咧，其實係喺聖經裏面咧解釋得權柄咧，我都係最清晰嘅一個部分嚟嘅。就話俾你聽咧，首先我咧係一個受權柄嘅人，即係意思你嗰個能力唔係我嗰度本身而嚟，即係唔係話因為我百夫長好叻威，我嗌啲士兵去呢度佢又去，嗌佢走就走，唔係喎。因為呢個百夫長點解能夠做到呢樣嘢咧？就係因為咧有權柄嘅一個更高層次嘅人，一個更高層嘅人俾咗呢個權柄佢啊。令到佢有呢個條件去做呢樣嘢，而呢個條件係咩咧？就咧佢係有士兵喺佢以下，意思咧即係佢唔可以亂點任何人喎，係佢以下嘅士兵先可以嗌佢，即係佢嗌佢做嘢，佢先可以做，先會做喎嚇。OK，咁所以見到咧，我哋頭先講緊呢個嗰三名嘅例子啦，就係話咧有權柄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有權即係高層嘅再高一層嘅決定者啦嚇，佢俾權柄我哋啦。第二咧就話呢個權柄係有範圍嘅。同埋咧，第三咧，呢個範圍咧係令到佢除咗一個權柄話俾你有任務可以做呢樣嘢嘅時候，而呢個權柄咧係背後咧係有能力去執行呢件事情嘅，俾到有能力執行呢個事情。OK， 好。嗱咁喺見到百夫長嘅例子就係羅馬政府咧就授權俾佢，令到佢有權柄啦。咁咧佢管係咩咧？管咧就係佢個範圍係咩咧？就話咧佢有人咧係俾佢可以控制嘅，即係有士兵咧俾佢咧係可以嗌，即係佢吩咐任何嘢，啲士兵要做嘅時候咧，嗰啲士兵就要執行嘅嚇。OK，所以個能力係點樣？就嗌佢走佢就走，嗌佢嚟就嚟啦嚇。咁咧佢咧係有能力咧，即係佢有個權柄同埋有個能力咧去執行呢個事情嘅。好啦，咁我哋睇睇喎，咁咧。我哋嘅權柄嘅來源又喺邊度嚟咧嚇？嗱，咁我哋要諗諗喎。嗱，就再翻返去頭先我朝頭早講嘅就話，喂，我哋起身嘅時候，我哋會執行着一個有權柄嘅身份啦，定係話咧，我哋會執行咧就係話，喂，哇，今日睇下個世界點啦，又俾個世界有冇點樣去攻擊啊？點樣去塑造我哋啦？因為咧，哇，市道又唔好啊，哇，因為咧我身體有癌症啊，我身體有健康有痛啊，呢樣嘢咧，哎呀，我要睇下點樣喺同佢共存啊！唔係喎，我哋係有權柄嘅人嚇，呢啲所有嘅嘢咧，都係咧喺我哋權柄之下，所以咧我哋咧係有能力咧去改變呢個事實嚇。當我哋有一個有權柄嘅身份，我哋咧揸起我哋嘅權柄嘅時候咧，我哋喺地上活嘅時候咧，就有另外一個嘅方式同埋有另外一個方法，我哋見到咧，我哋係得勝有餘。好，嗱，咁我哋睇睇落嚟，以弗所書1章17節同埋22至23節啊。願我們主耶穌基督嘅神榮耀嘅父將那賜人智慧和啟示嘅靈賜給你。首先見到咧個權柄咧嗰個能力喺邊度咧？係神嘅靈喺我哋嗰度嚇。OK。令我哋能夠認識佢咧，以將萬有服在他嘅腳下，使他為教會，我哋係教會啦嚇，作萬有之首嚇，就是他的身體。講緊咧就係我哋咧就係耶穌喺地上嘅身體嚇。而家 OK 嗱，咁所以我哋睇落就喺呢個經文嘅時候咧，我見到咧就話首先嗱，邊一個俾權柄你先啊？係神俾權柄你啊，即係嗰個嘅 authority 嘅來源啊，權柄嘅來源喺邊度嚟咧？係個再高嘅層。即係再高一層係邊個咧？就係神啊！神俾能力你，神俾能力我。OK，我哋有能力做啲乜嘢嘢咧？就係咧
嗰個能力係包括即係個範圍係點咧？嗰個能力就係講緊係從阿耶穌從死裏復活嗰個嘅能力啊，即係聖靈喺我哋在我哋裏面，聖靈嗰個能力係點咧？可以能夠阿耶穌從死裏復活，即係喂死點復活咧嚇？就係一個超自然嘅能力嚟喎。OK，佢咧係喺耶穌，即係佢耶穌死咗，耶穌嘅身體死咗嚇，跟住點樣？係神嘅超自然嘅能力，嗌佢咧從死裏復活起來。OK。即係嗱，你諗下啦，即係耶穌死嘅時候唔係一個即係普通正常人咧，即係佢唔舒服，突然間死咗，好似即係瞓咗覺咁樣嚇，唔係拉撒路嗰種啊，就唔係話喂佢死咗瞓咗覺。耶穌嗰個身體死咗嘅時候咧，係喂被人鞭打到已經即話皮又甩，肉都冇啊嚇，即係得翻塊排骨啊，跟住掛喺十字架，所有命啲血都流晒，乜都冇晒。咁跟住點啊？神嘅能力咧，唔係話佢用翻佢地上肉身嗰個即係嗰個身體變為咧活翻過嚟喎，係俾個超自然嘅身體，佢真係一個一個再 upgrade 2.0啊！耶穌2.0身體係一個完美咗嘅身體。OK，神嘅能力就係能夠咧耶穌死咗嘅身體完完全全復活過來，變成一個新嘅嘢。OK，好冇嗱？咁所以我見到咧呢個嘅能力咧就係聖靈嘅能力。OK，嗱咁使他在基督所運行嘅大能大力俾我哋即係耶穌能夠做嘅嘢咧。我哋都能夠做嗱呢樣嘢咧，我哋可能對我哋好有挑戰。耶穌為咗5000人，我哋點為5000人啊 ？OK 耶穌喺水度行，我哋點可以喺水度行啊？即係呢啲成日嘅挑戰嚟到咧，就係我哋呢個思想型類咧諗緊就係話咧唔可能發生嘅。OK，但係實際上其實唔係喎，即係實際上就係話咧神話，喂，都話咗俾你聽得嘅喎，你哋點解執行咧？點解你唔運行咧？我哋呢個嘅問題咧，就係好多時候咧，其實係我哋自己嘅思想上咧嘅型類。咁我哋應該會講多少少呢樣嘢嘅嚇。好啦，嗱咁我對什麼有權柄咧？就係所有嘅事情啊。嗱咁我哋應該咧將所有嘅事情，我哋又要歸類一下睇一睇嚇。好嗱，咁呢個咧就係咧一個即係權柄嗰個嘅 hierarchy 啦，即係嗰個嘅金字塔嚇。咁咧佢裏面你見到咧耶穌係主嚇，耶穌係第一嚇。咁我哋係佢嘅手，即係我哋咧就係教會嘅手嚇，咁我哋係耶穌嘅身體嚇，咁再下一層就到人類啦嚇，咁跟住咧就政權啦、掌權嘅有能力主治㗎咁樣，咁呢就成扎嘢都喺下面。OK，嗱咁呢度咧我哋要分類一下咧，睇下個我哋要分類一下咧，就係話咧我哋要知道咧耶穌係主，但係咧喺第二層嘅時候咧就係你同埋其他人類啦。呢個講法又係講翻去創世嘅時候咧，神創造天地嘅時候咧就俾咗權柄咧人咧去做地上嘅管治權嘅地上嘅管治嚇，咁所以咧人咧喺地上咧係有絕對嘅管治權，超越於神嘅管治權。嗱呢樣嘢我哋要諗一諗，因為咧唔係話哇呢樣係咪異端啊？係咪唔啱？唔係呢樣咧，我哋係根據聖經話俾佢聽咧，神創造天地嘅時候咧，神咧係將地上嘅管治權交咗俾人。我哋呢個可以睇詩篇15章16節講到就係天嘅就屬於神，地嘅神就交咗俾人。OK 嗱，咁呢樣嘢咧，我哋咧要明白個 context 即係呢個嘅事情係點樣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咧解釋到咧而家地上咧，喂神話俾咗權柄你喎，但係點解我哋啲權柄好似唔係完全運行到出嚟咧？咁我哋明白到呢個概念嘅時候咧，一切咧就會清晰好多嘅嚇。咁嗱唔係話代表完全清晰，因為好多奧秘我哋都未必完全明白，但係呢一個咧係可以解決到好多大家心裏面嘅問題嚇。嗱，所以第一樣嘢就係耶穌就係主啦，第一個最大嘅係佢。咁但係咧第二層咧就係人類啦。咁人類嘅時候咧，代表咧你有權柄，但係咧其他人都有權柄，好冇？嗱咁所以變咗咧，你嘅權柄咧就唔能夠咧超越其他人嘅權柄喎。即係你嗰個嘅層次同其他人嘅層次係同一水平嘅。咁所以咧，你唔能夠將你嘅權柄咧去超越於其他人嘅決定嗰度。OK 嗱，呢個要嗱呢個睇下應該再講嘅時候，可唔可以再解釋多少少嚇？好嗱。OK 係啦，嗱咁我哋為什麼咧？即係神嘅權柄唔係俾咗你為乜嘢任何嘢都可以得勝嘅咩嚇？咁我哋要知道頭先講過咧，就話咧，因為咧其他人亦都有權柄，咁所以咧你唔能夠咧將你嗰個嘅意思咧係可以去強迫性咧去令到另外一個人咧轉變佢意思嗱。咁呢樣嘢我哋要諗一諗嘅啦，即係其實咧我哋話係可以嘅喎，係我可以將譬如話喂一個人想希特拉想殺其他人，佢真係殺到喎。咁但係你明白呢個喺個動作上係執行咗出嚟啦。但係咧，即係嗰人唔想死，其實希特拉唔能夠改變佢思想，令到佢想死啊。即係變咗呢樣嘢，我哋明白咧，就係話咧，每一個人咧，我哋有自主權啊，我哋咧係有決定同埋選擇嘅能力。咁所以咧，我哋嘅權柄咧唔能夠超越咗咧人哋嗰個嘅選擇嚇。好啦，咁所以咧，我哋明白咧，咁但係有啲咩我哋有能力可以選擇有啲咩嘅嘢咧，我係有權柄可以運用咧。就係首先第一，我哋神俾我哋嘅應許就係咧，神咧耶穌嘅鞭傷令你得以醫治。OK，咁咧所以呢個咧個健康嘅應許咧
係完全咧係屬於係你嘅控制範圍以內。OK 嗱，咁所以咧我哋明白咧就話你能夠選擇健康，你能夠選擇咧完全康復，完全咧沒有疾病，完全沒有疾病嚇。呢個選擇咧係你能夠決定，而你係有權柄，亦都代表你有能力咧去執行呢個嘅事情。好啦，第二樣嘢豐盛，神咧俾我哋嘅豐盛咧，你係能夠選擇地運行出嚟。OK 嗱，咁所以呢樣嘢咧，我哋要停一停就諗下，喂，如果你唔係活緊喺一個健康嘅生命度咧，你係有能力咧選擇咧，你可以活喺健康裏面喎，你係能夠咧執行咧用權柄咧執行你嘅身體要健康。如果你未係活喺一個豐盛嘅生命嗰度嘅時候咧，你咧係有能力咧係吩咐咧呢個豐盛嘅生命咧，呢個神嘅供應咧係能夠喺你生命度咧係彰顯出嚟嘅，好冇？好嗱，咁我哋睇睇啦。咁如何咧取得使用權柄咧？即係我點樣運用出嚟咧？首先咧，我哋要服從咧權柄嘅發行者喎。嗱，因為神俾個權柄我哋啦嚇，咁咧個權柄係由佢嗰度俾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咧要服從佢嘅命令啦。好啦，咁首先個命令係咩？關於我哋嘅身體，佢就命令你咧身體要健康。OK， 神想你健康。OK， 神咧想你係沒有任何嘅病痛，任何嘅疾病。而當我哋明白呢一個咧係發行者嗰個嘅意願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知道咧，我哋能夠咧運行佢俾我哋嘅權柄咧，就去執行呢個事情啦。OK， 咁所以你要明白咧，你想身體健康咧，其實呢個咧唔係你最大嘅動機啊，即係你話喂，我而家有癌症，我想好翻啊嚇。咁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覺得咧，我哋就好想好翻喎，但係咧就覺得即係冇覺得神係好想你好翻喎。你諗清楚呢樣嘢嗱，即係我哋咧唔會覺得咧，即係或者未必會咧覺得咧如果講比較嚇，即係喂邊個個動機大啲咧？我哋好多時候會覺得我哋自己想好嘅動機咧係大於神嘅喎，即係意思就係話咧，我哋想好翻，所以咧我就好想好翻，咁咧我就要求神。好多時候覺得求神你醫翻我嚇，即係如果你唔明白嗰個運作係點嘅時候，我哋覺得求神你醫我。咁點解要求神嘅時候要醫我哋咧？係覺得咧，因為神未必想醫你喎，即係我哋覺得好似我醫神其實未必想，所以先要求佢喎，所以先要問佢。但係如果我哋要明白咧，神想俾我哋超自然嘅健康。係佢嘅意願嚟嘅，而佢嘅意願咧想你好咧，係遠遠大過你想你自己好喎。嗱，咁所以咧，當我哋明白個動機嘅轉變嘅時候咧，將我哋個目光放喺喂神啊，我知道你想我好喎，所以咧，我而家今日咧就運用你俾我嘅權柄啦，去執行你嘅旨意。OK，嗱，嗰個動機就唔同咗。而當我哋個動機放喺神嘅動機裏面嘅時候，知道神係想你好多過你想自己好嘅時候咧，我哋咧對執行權柄嘅意願咧同埋能力咧，就大咗㗎，你諗下啦，呢個你可以反覆思想下，因為咧好多時候覺得喂神，我哋想好嚇，咁係大於咧神想你好，其實神係想你好多過我哋想自己好啦。咁講另外咧講富足嚇，我哋成日好多時候咧覺得喂，哎呀神啊，我想經濟上環境好啲啊，覺得咧呢個有少少自私喎，覺得哎呀其實我想自己好，其實呢個嘅動機又係啦，當你個動機放咗喺你自己嘅時候咧，你就會咧即係就會懷疑自己嘅動機啱唔啱？但係首先第一點，你要明白咧。耶穌嘅貧窮係令到你富足咧，呢個係神嘅意願嚟喎嚇，神係想你好啊嗱，你都明白神係我哋嘅天父，佢係我哋嘅爸爸嗱，每一個做父母嘅人咧，即係如果我哋嘅思想冇錯嘅話咧，係想個仔好啊嘛，即係想個仔係想個女好，即係想我哋嘅子女好，想我哋嘅子孫繼續好嚇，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嘅神唔係喺你即台嘅對面佢想懲罰你，想去執行呢啲嘢，想收咗啲嘢唔俾你因為你覺得佢你唔配神由頭到尾係你爸爸，永遠都係想你好嘅。所以咧，當我哋明白，如果我哋未經歷緊一個富足嘅生命嘅時候咧而你想求呢樣嘢嘅時候咧，呢個動機咧係唔係錯嘅喎？呢個係神想你有嘅動機，因為神想你好，神想你有能力喺地上咧可以更加有 influence，更加有影響力咁你就諗下，我哋要富足先有得，即係有資源先可以去影響世界，咁冇資源冇得影響世界咁所以我哋明白咧，動機嗰方面係點樣先？係神咧想我哋有呢啲嘅嘢嘅所以權柄嘅發行者咧係神，而神係想有呢啲嘢。好咁第二樣嘢咁喂點樣運行權柄係點樣運行？咁我哋見到咧喺百夫長嗰度咧就講緊咧就話咧，喂嗱權柄咧係要發動命令嘅，即係有權柄嘅人咧我係百夫長咁咧，我下面有成紮兵咁如果我唔俾命令佢嘅時候咧，啲人唔知點做噶嘛，即係佢唔知道應該喂老細想我做咩？唔知喎，佢今日未俾命令我喎，今日我哋點咁所以咧，我哋要明白咧，所有咧喺我哋控制範圍內嘅東西咧，係需要咧我哋執行咧，俾命令佢哋咧，等佢要做啲嘢嘅。OK， 即係我哋係有個執行係要有個命令嘅發出嘅。OK， 我哋咧要吩咐佢嗰樣嘢點樣做。身體你而家唔舒服啊嘛，我吩咐你要舒服喎。OK， 我吩咐咧呢啲攻擊你嘅咧，我而家就吩咐你要離開我身體，因為你唔屬於我。OK， 所以係一個命令去發行。執行咧，我哋嘅權柄嘅，好冇？好啦，咁我哋第三樣嘢咧，我哋咧就要知道咧，發行命令嘅時候咧，神嘅能力咧係已經發生緊，但係咧我哋要知道咧，所有嘅喺地上嘅時候係有呢個 seed time harvest， 有呢個咧
落種子經過時間先有收成。OK， 所以每一樣嘢咧喺地上嘅運作都係同一樣嘢，都係咁樣嘅。咁你見到耶穌執行命令嘅時候咧，都一模一樣，就係話咧，佢吩咐棵橄欖樹要死嘅時候咧，佢吩咐咗嘅時候，其實就係死緊嘅，即刻死嘅已經嚇。但係死嘅時候係由咩？由根嗰度死上嚟，變咗咧，即係中間都有個過程。咁所以你見到咧，耶穌醫治病人嘅時候，每一個病人其實都有個時間嘅過程喺中間嘅。你唔好以為咧就係神話，你即刻醫好嘅時候咧，大部分嘅即係就即刻嘣一聲冇咗。你見到咧10個有麻風嘅人係佢過緊去緊呢個嘅見法利賽人嘅時候咧，個過程咧。佢先被醫治，唔係話耶穌講完佢就即刻得醫治，中間有個過程嚇。你話有血有病嗰個係即刻醫治咗嚇，即刻醫治都係有個過程，即係有個時間，無論係你話1分鐘又好1秒鐘又好，都係有個時間嘅關注喺度。咁所以我要知道咧，當我哋執行權柄喺我哋生命度，無論係我哋身體嘅健康，無論係我哋經濟上嘅需要嚇，我哋嘅富足，我哋嘅豐盛，都係有個過程喺中間嚇。OK， 好啦，嗱呢個嘢啦，講緊耶穌醫嗰個小朋友嚇，咁咧嗰個小朋友咧，咁佢即係呢個就應該門徒就會去醫治嗰個小朋友啦。點知嗰個講佢唔得喎，咁樣嚇，咁啊門徒就開始翻問耶穌，發生咩事啊？點解唔得？咁耶穌就去多搞啲，都執行咗先嚇。咁咧就佢就吩咐嚇呢個聾啞嘅靈咧就要離開呢個鬼咧要離開呢個人嚇，出嚟唔準再翻去嚇。咁跟住咧呢個小朋友咧就突然間好似死咗一樣啊！啲人就覺得喂，死咗咯佢唔喐喎，乜都唔喐喎，佢唔掂啊嚇，死咗啦嚇。咁跟住耶穌就點啊？跟住就再拉翻起佢，跟住佢就起來。OK， 我哋見到咧中間有個過程嚇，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啲好似唔得啊，哎呀唔掂啊，身體我吩咐咗佢呢個癌症走佢唔走啊。OK， 咁咧覺得哎呀唔得嘅，神嘅能力咧，神嘅權柄咧唔掂嘅，未必一定全部得啊。有時唔得，可能因為可能我信心，因為可能我呢樣，因為可能有罪啊，因為好多自己咧俾自己嘅藉口嚇。咁我哋睇睇咧我哋要明白咧，好多時候未發生，同埋咧即係未見到有地上物質性上嘅改變嘅時候咧，唔係因為個命令，唔係因為個權柄冇料到嚇，即係唔係因為佢話唔得啊，係因為要知道咧佢發生嘅時候咧需要一個過程，需要一個時間。OK 好嘛？咁咧嗱，咁所以咧我哋要明白咧呢個嘅運作有過程啦。咁第二明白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要改變一個思想，就係話咧我哋要諗咧就係權柄咧係絕對嘅。神嘅能力係絕對嘅，OK 喺呢方面嗱，見到同人嘅層面唔同啊，即係有其他人嘅決定唔同，但係當於你自己嘅時候咧，呢樣嘢咧係絕對 OK 嗱。咁你喂咁但係絕對嘅時候，咁點解唔得咧？就首先我哋明白有個時間嚇，第二咧我哋可能有個思想嗱，呢個好多人都有呢個思想就話咧，我吩咐咗其實未必得 OK， 即係呢個權柄未必一定掂未必一定掂點解？因為好多因素嘅，呢樣因素嗰樣因素一紮因素等住明呢一紮嘅因素咧，就係令到你個權柄冇能力，因為點解咧？係我哋咧。嗰個嘅思想，我哋嗰個信念咧，係唔係運作喺個權柄嘅範圍裏面？當我哋講嘅思想，因為我哋覺得呢個權柄唔得，所以咧，我執行呢個權柄嘅時候咧，我咧就覺得佢未必得嘅。而呢一樣嘅思想覺得佢未必得，就係點解佢執行唔到出嚟 ？OK 嗱，諗清楚即係唔係因為個權柄唔得，唔係因為咧個神嘅能力唔得，係因為咧我哋嗰個嘅思想覺得咧權柄咧係可以咧違背嘅。OK， 嗱呢樣嘢啊嘛，真係我哋覺得我哋俾完命令嘅時候咧，佢可能唔做。OK， 咁嗱呢個咧其實係一個錯誤嘅觀念嚟嘅。權柄嘅觀念咧就係你吩咐咗就係咁做。OK， 百夫長吩咐咗士兵派佢由呢度去嗰度，佢唔會懷疑，佢唔會咧覺得佢未必做因為佢知道我係有權柄，我吩咐你由 A 去到 B， 你就由 A 去到 B， 因為你喺我以下。OK， 嗱弟兄姊妹，嗱呢樣嘢其實好 powerful 好緊要嘅，就話咧，你吩咐你身體由呢度要去到呢度，你吩咐呢個癌細胞由今日開始就要死咁就係會咁噶咯喎，弟兄姊妹當你明白咗權柄嘅運作係咁，當你懷疑你有權柄嘅時候咧，就係你將你脫離咗你有權柄嗰個嘅位置，好冇？嗱咁呢樣嘢我哋要諗諗啦。嗱，我哋睇翻喺哥林多後書咁咧10章嗰度就講到咧10章4節至6節咧就係咧，我哋咧爭戰嘅武器咧係唔係屬於肉氣喎？OK， 我哋咧喺神面前有能力啊！喂，唔係話喂喺神面前有能力喎我哋咧係要擊破咩係呢啲思想嘅營壘 OK 咁咧將一切嘅計謀一切呢啲咧攔咗人去認識神，攔咗人去認識神係咩？神有絕對嘅能力而佢俾咗權柄你嘅時候，你有絕對能力去運行呢件事情OK 咁咧佢咧係點樣咧？係咧一概將呢嘢完全擊破咗咁咧令到我哋神嘅即係神俾我哋嘅能力係做咩？係令到人哋咧係歸回翻去服從基督基督係咩？基督已經勝過一切，所以咧服從係耶穌已經贏晒。OK， 所以咧我哋咧明白咧權柄咧
阻擋權柄嘅嘢，唔係因為權柄冇料到啊，阻擋權柄嘅事實咧嘅事情啊係咩咧？就係咧我哋自己嘅思想，我哋嘅幻想，我哋嘅幻想係對咩咧？我哋咧覺得咧權柄係唔會被服從嘅，有機會不被服從。OK， 嗱呢個就係個錯誤嘅思想，而呢個錯誤嘅思想就係好多時候就係我哋個思想嘅營壘阻擋住神嘅能力咧，經過我哋嘅權柄去運行出嚟，好冇？嗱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咧就去到結論嘅地步啦嚇。OK， 權柄係邊個俾嘅？係神俾我哋嘅。OK， 神賜權柄俾我哋，咁我哋需要做咩咧？我哋需要運用呢個權柄嘅時候咧，知道權柄有範圍，我哋唔能夠咧將我哋嘅權柄超越咗其他人嘅選擇嚇。好啦，咁我哋需要點咩？我哋要需要咧服從咧我哋需要服從俾權柄嘅俾權柄我哋嘅人。OK， 就係耶穌俾權柄我哋嘅人，佢想我哋點啊？佢想我哋好，佢想我哋身體健康，佢想我哋咧富足。OK 啊，權柄咧係點樣執行咧？係命令出嚟嘅，我哋要發命令。如果唔係咧，下面嘅嘢唔知道發生咩事，唔知道呢個命令係點，所以冇嘢執行。OK， 發命令嘅時候，下面嘅嘢即係受你權柄管制嘅，就要執行你發嘅任務，好冇 ？OK。所有權柄執行嘅時候需要有個時間 ，OK， 而呢個時間唔係代表佢唔得，係需要知道明白呢個時間就係需要有個時間啫 ，OK， 好啦，最大嘅誤會最大嘅唔理解就係話咧，我哋覺得咧權柄咧係可以被反悔嘅，即係我哋覺得權柄咧唔係一定要聽嘅，但係呢個咧就係最大嘅問題，因為咧所有嘅權柄執行嘅時候咧就係要咁做，但係我哋要明白咧點解未發生嘅時候係因為佢未發生啫，因為中間有個過程，好冇 ？OK， 好啦，諗下咯，有最後一部分就係話你諗下，喂，生活中咧有邊一樣嘢咧，我哋係可以咧實踐我哋嘅權柄 ，OK？有啲咩咧？我哋咧係可以實踐我哋嘅權柄。有啲咩係阻擋住我哋權柄嘅執行？咩思想唔係講緊有咩嘢嘅人阻擋住？有乜嘢嘅思想係令到咧我哋咧發嘅任務嘅時候咧覺得佢唔得？OK，嗱咁呢幾樣嘢咧，希望大家咧可以反覆思想下，就話咧，如果你身體遇緊嘅唔舒服嘅時候咧，今天你執行你嘅權柄啦，你有能力咧去做到呢件事情喎。OK， 好，咁到呢個宣告嘅時候，咁宣告嘅時候咧就。